家庭式嘅薑葱蟹係點樣做嘅呢？睇呢一度啊，你睇下切得幾靚啲薑片，呢個係刀章嚟㗎啦嚇。呢個咧，你睇下葱白同埋葱係要分開嘅。你睇呢個蒜蓉，一陣間呢啲咧就係做薑葱蟹嘅材料嚟㗎啦。阿師傅，你喺度做咩嘢啊？包啲粉落去，哦水飯，哦，佢新鮮啲咁樣。係喎，係喎。而家就起油鑊，起油鑊啦，個油鑊要幾高啊？嗰啲油。油我就開香油咧，一動油就要黐鑊嘅。哦，而家你煮呢一個咧，係咪家庭版？係。係一個家庭版咧，唔用大油嘅，唔用嘅。我哋咧係用一個半煎炸嘅形式去做㗎。咁咧呢啲係最適合咧家庭用嘅，但係個效果都唔錯。係教嗰啲家庭式，係教嗰啲粉絲咧做下啲嘢，係唔係做客？葱白落去，因為嗰啲葱白難熟啲同埋香啲，所以咧我哋先落葱白，後落葱段嘅，落咗啲薑片落去，到食嗰陣時咧，嗰啲薑片都好香㗎。嗱，落一少少味落去啦，再落一啲上湯，呢個係雞湯啊！如果喺屋企可以落水都得嘅，當然就冇咁好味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加少少嘅蠔油，焗一焗佢，打翻個少少嘅好薄嘅玻璃芡啊 ，red 好靚啊！哇，大功告成啦，好靚啊！我執翻靚佢之後咧，上碟咧，零舍將嗰個菜式咧就係矜貴咗好多噶啦，唔好就咁樣不落去啊嚇，爭好遠噶。呢碟薑葱蟹，你哋學會咗未啊？幾靚，睇下兩隻蟹就可以做咁大碟噶啦，你哋試下咯喎，喺個評論區度話聲我知啊！